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就係2025年5月15號。咁今日係咩日子呢？咁今日呢，就係東鐵線過海段通車3週年嘅日子，所以今日集就嚟介紹呢個東鐵過海段紀念嘅口罩，係3層防護口罩，就一共有5種，就係分別大圍、九龍塘、紅磡同埋呢度嘅新車站會展同金鐘站。咁紅磡至金鐘就係過海段新嘅車站啦。咁你見呢度有各式各樣嘅圖案啦，就係分別代表住唔同嘅車站。呢一個咧就係大圍站，呢個九龍塘站就係呢個，紅磡站就係呢個呢啲啦。然之後會展站就係呢個，金鐘站就係呢個。呢個啲 set 上面咧就有個會展呢隻字啦，咁樣金金地色嘅，咁我覺得都幾特別嘅。咁呢啲咩製造嗰啲就唔特別睇啦。咁後面咧就係都有呢啲嘅口罩嘅圖案啦。咁打開入面咧就可以見到有好多嘅口罩啦。咁我哋就全部拎出嚟先嘅。我哋閂翻埋個盒啦。咁第一款就係金鐘站呢個嘅口罩啦。咁係咁嘅樣嘅。咁而家咧就唔詳情，就拆出嚟俾大家睇啦。然之後呢個二線啦，同埋呢度反翻轉呢度就係 ADM 金鐘站呢個車站代號嘅縮寫啦。好，就係淺藍色嘅。然後第二款咧就係會展站嘅呢個口罩啦。咁呢度有啲流離嘅方塊啦。咁寫住 EXC 就會展站嘅車站代號。咁後面都係差唔多嘅。第三個咧就係呢個紅磡站啦。咁呢度咧就比較有啲難睇到 HH 啊，後面可以睇到清楚啲嘅。咁前面就難睇到啲啦。咁喺呢度位置嘅。咁紅色同藍色嘅交錯啦，再加少黑色同白色嘅口罩設計。咁後面都係上面紅下面藍。第四款啦就係呢個九龍塘站嘅設計啦。咁呢個口罩咧就係用淺藍色同深藍色配合，加少少綠色啦。咁同呢個東鐵線過海段開通之前有翻新過一啲車站嗰啲嘅樣貌咧，就差唔多嗰種嘅設計啦。咁都係保留住地鐵嘅特色，就係一啲嘅流離嘅方塊啦。雖然佢貼喺個站入面係嗰啲所謂嘅假嘅牆紙啦。咁呢度上面都有寫住 KOT， 不過呢啲就比較難睇到啦。咁後面就上面淺藍，下面深藍。然後第5個就係呢個大圍站啦。係啦，呢個 TAW 喺呢度啦。咁藍色配少少紅色啡啡地色咁啦。咁深藍色同埋藍色啦。咁呢個都可能象徵住啡色，可能係屯馬線啦。同東鐵線都藍藍地色咁樣嘅轉乘站。好啦，所以今日嚟介紹呢5款嘅東鐵過海段紀念嘅口罩呢，就到此完畢啦。期待下一集與你再會，拜拜。